我好少機會喺個台度毛管動，我好記得嗰一刻嗰個 moment， 即係看跟住看著你呢條出碟咁多人唱嘅點解？即係我真係what the F 咁樣。Hello L 嘅讀者，你哋好啊！我哋係 Dear Jane。喺13年嘅時候，我哋第一次唱《不許你注定的人》。其實嗰首歌係1個月前咧就已經 plug 咗，咁跟住咧就大家有少工作，跟住我又去咗旅行，咁跟住其實大家成個月冇見，咁我好記得嗰日一落機咧就直接由機場就去城大做呢個 show。唔係弊嘅就係咧，我哋未玩過，咁好彩都記得嘅首歌，咁跟住咁照唱啦。嗰次係我第一次感受到唱嗰一首歌嘅第一個字就已經全世界一齊唱，好記得嗰一刻嗰個 moment， 即係看跟住看著你呢條出碟咁多人唱嘅點解？即係我真係好第 F 咁樣，係啊，一次嘅走嚟同我哋講話啊，其實咧，尤其是一男一女拖住手咁走嚟，你哋嘅歌伴住我哋由拍拖到結婚，甚至乎而家生埋小朋友，都有邊啲歌係陪住我哋。講嘅時候，佢哋流晒眼淚嗰種畫面咧，真係記到好入心。即係冇諗過原來喺呢20年，我哋唱咗咁多歌係陪住佢哋成長，喺佢哋嘅生活之中係融入咗一齊。咁我覺得呢樣嘢係好有趣咯。個主題就係叫做 The Dearest， 咁我即係呢個其實係一封信嘅抬頭啦。因為其實個 concept 有少少來自於我哋第一次開紅館嘅時候，叫做 Yours Sincerely。咁呢個就係嗰個叫做下款。我哋咁多嘅歌其實真係好配合翻我哋樂隊嘅名，就係一封信。以前收過一啲信啊，你可以開翻嗰封信再望下，有少少可能。我又唔想講回憶，即係有少少係大家攞翻啲聽嗰首歌嘅感覺。希望嘅就等大家可以開開心心地白咁交集，明唔明咧呢句嘢？我唔明，但係我覺得好有。即係如果大家識我哋 DJ， 我哋好主力都係即係以歌會友。所以其實我哋以玩音樂嚟講，點樣先至再帶到啲驚喜？其實我哋諗咗好耐，但係係有嘅。想知咩驚喜咧？真係要嚟睇㗎啦。係。我覺得音樂係真，音樂係要驚，音樂係話有個公司同事話俾你聽，咦而家興乜喎，不如試下做係啦，咁由你試下做嗰啲啊咁樣，即係我哋有少少好衰，我哋唔信，其實信咗咧係容易啲做嘅，但係每一次做一隻碟就會大家會問自己，即係我而家咩感覺 ？OK， 咁我咩感覺 translate 變咗係咩音樂咧，先至 express 我嗰種感覺。咁盡量喺嗰個裏面做啲可能前冇做過嘅嘢啦。拜拜。再見。